呢啲熊市我哋都見過好幾個啦，咁我就好少見人哋熊市發達嘅。我成日都話做淡，其實你係要掌握個市場個恐懼，錯誤係好正常嘅啫。如果你鋪鋪都贏嘅話，有錢過李嘉誠啦，你應該咁諗，即係鬧你嗰個人，你叫佢攞個資產負債表嚟睇下先啦。Qualification 係咩先？市場已經會教你㗎啦。最後尾個 P&L 就好老實嘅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嚟到咧，我要做訪問嘅環節。今日非常之犀利啦！我哋請咗重量級嘅基金經理咧，黃國英先生咧，係同大家即係分享下啦。咁我哋都可能喺唔同嘅節目啊、媒體啊都見過即係英 Sir 噶啦。咁佢成個嘅歷史，我哋能唔能夠喺短短嘅一集或者兩集嘅當中咧，我哋可以吸取到一啲經驗。咁不如我首先講解下英 Sir 嘅履歷先啦，因為其實喺影片上面就好少即係會見到一個成個嘅 summary 嘅。90年嘅時候啦，其實咧就去即係畢咗業之後啦，英 Sir 就去做外匯嘅行業。咁去到96年啦，轉做證券，但係就佢都自己都講啦，就中咗金融風暴，即係一轉咗2000年時間啦，就去做資產管理同埋基金經理嘅一啲行業。咁去到2002年、03年啦，即係我諗係沙士前代嘅時候咧，咁就係佢當時管理緊嗰個嘅基金，就去到即係攞到呢個亞太區嘅組別嘅冠軍，可以話係響朵啦嚇，就係繼續係成名咁樣。咁跟住07年就嚟到而家，即係呢個嘅豐盛融資管理入邊做董事，但係就預咗08年。即係金融海嘯喎嚇，其實今日就好榮幸嘅請到阿英 Sir，咁我係即係我前輩，咁中間咧其實做過證券公司咧，其實我就遲過你一個 decade 入咗去，咁我都其實聽過你名好耐㗎啦，咁我哋都好似幾年前即係都做過啲訪問，咁嗱我哋首先咧今日問嘅問題咧就會由淺至深，咁希望咧都可以為大家去解答下，尤其是新手啊、初哥啊、後生仔咁樣。如果我哋啱啱開始投資嘅時候咧，其實你覺得你同唔同意咧？初手啦，去即係借錢，或者借孖展，或者有啲槓桿式嘅一啲嘅投資。如果同意或者唔同意，點解咧？我覺得就如果你初手嘅話咧，你好快咧都會應該要用到槓桿嘅，因為你個資本唔夠，咁就呢個係一個即係遲早嘅問題。咁唔好話應唔應該，我覺得好大機會係遲早都應該會用到嘅。咁但係就視乎你技術 pick up 得幾快咯。即係你未有足夠技術嘅時候，你用槓桿就死快啲嘅啫。如果你去到進階，即係叫做掌握到啲巧妙嘅話咧，其實我覺得要去用槓桿係一個必然過程。咁我覺得就應該會用到槓桿咯。最後尾係，如果你係玩得掂的話，其實就應該一定要用槓桿，因為如果唔係嘅話，你都無謂去搞股票嘅。如果初手嘅話，因為如果你筆錢好大嘅時候，你先至去做股票嘅話，咁其實即係代表你喺其他範疇嗰度要努力㗎啦。咁其他範疇嗰度努力嘅時候，你用多啲時間喺嗰邊好過搞股票啦。咁所以如果你真係好用時間去努力搞股票嘅話咧，咁其實就應該要諗住要賺得勁嘅。咁賺得勁，咁你本又唔夠，一定要用槓桿。咁呢個就好視乎你慧根，即係睇下你有幾快可以掌握到啲巧妙。開始嘅時候唔應該用槓桿住啦。咁但係你過咗一輪，如果你覺得自己掌握到個巧妙嘅話，就應該用槓桿咯。但有啲後生或者我而家收到好多問題就話如果熊市嚟我唔驚㗎，我就由一鋪 short 到落尾，成個熊市 short 落去有期貨咁樣。其實我收好多呢啲問題，你又點睇咧？我覺得呢啲就即係太過即係無盡啦。呢啲熊市我哋都見過好幾個啦。咁我就好少見人哋熊市發達嘅。其實基本上發達嘅多數都係坐股票坐發達嘅。因為易好多，好似樓一樣啫。樓對家係都唔沽，咁你都吹佢唔漲㗎嚇。即係價值同價格係兩回事。你可以話熊市嘅時候，你覺得嗰啲嘢要跌好多，咁但係結果 end up 啲嘢可能唔係跌好多。其實你而家話美股係熊市，咁但係美股其實而家去翻舊年年中嗰啲位啫嘛。其實係咁，你真係唔算係一個即係好差嘅表現。即係主要因為升得多，所以佢好似跌咗好多，但係實質上你而家都未去翻2019年頭嘅位啊嚇。你可以話熊市入邊你
做 short 咧，其實個技術含量係高過做 long 嘅，因為你個防守力係低。我成日都話做淡，其實你係要掌握個市場個恐懼，而唔係即係真正嚟講個價值分析。咁就價值分析其實係長倉嗰邊係易啲嘅，咁啊變咗其實你個技術含量係你要更加高，因為你好大程度上係你要掌握個市場個情緒個波動，同埋就算你係好叻睇隻股票都好啦，譬如 say 566先算啦嚇，566係即係而家你知冇咗啦嚇，咁但係當時候曾經有啲人 short 你都可能你係輸咗幾個開，然之後佢先至出現問題咁樣，咁你嗰幾個開你都未必頂得到，咁所以即係掌握嗰個市場嗰個時機其實係難嘅，即係如果你講緊做淡嗰邊。咁我覺得調翻轉頭諗，你而家呢段時間其實你可能係儲啲彈藥去諗，究竟如果萬一個市打翻轉頭嘅時候，有啲咩會行先？咁其實呢個就可能係更加容易賺大錢嘅方法。就你而家打落去，一路打落去嘅話，其實你好難估計。個市係，譬如你香港咁樣，你其實啲來來去去只不過25,000啫，暫時。咁你唔算話真係好低咯，亦都唔算話真係可以賺到好多錢，因為其實心理壓力大好多咯嚇。咁會唔會工具方面咧，可能係少啲掂期貨，定係都 OK，定係會唔會係從 ETF 股票入手？咁係其實易啲咧。工具就冇乜太大所謂嘅，我覺得係工具係睇你個技術之後嘅啫。初哥嚟講，其實你以一啲低成本買賣嘅嘢去練習先，增加嗰個買賣頻率係啦。如果你係好耐先至做一鋪嘅話，其實你一年可能都係得10幾次作戰經驗，咁你就好難話去理解自己、理解市場。其實成件事最重要係理解自己、理解市場啦。咁你唔打返咁上下多鋪嘅話，你就唔知道自己面對嗰啲環境嘅時候會咩反應嘅，咁即係好多時候我哋都唔知嘅。你講就話自己會咁嘅反應，但係實質上嘅時候，你會係咪真係咁做，你唔知。咁所以即係我覺得低成交嗰個費用嘅嘢去做多啲，其實開頭係 OK 嘅。咁但係你唔會贏到錢乜滯嘅，你只不過係賺經驗嘅啫。咁但係我覺得你理解個市場、理解自己一個過程嚟嘅。咁呢個可能係啲鋪賺咁樣咯。即係最初嗰一段時間，你可能係透過多啲實戰去儲經驗，我覺得呢個都係好嘅工具，就係利用佢嗰個特性去符合你個睇法，咁嘅做一個策略。咁所以你理解唔同嘅工具，去根據你個睇法去定一個策略，其實都 OK。咁最重要係，我覺得係唔好太過疏咯，即係嗰個作戰。有啲人可能係長則1年吹一次咁樣，甚至一個10年先吹一次。譬如有啲朋友等股災，終於而家等到啦，咁好似好高興咁樣。咁可能等咗10年咁樣未估，咁但係你等咗而家，你其實同佢哋嗰個心目中個位都未到啊！咁你而家都係心裏高興，但係實質上未有嘢做過噶嘛，都係啊。咁另一個嘅問題咧，大家都可能會話，其實我都真係好驚風險啦。咁我一定唔會借錢，甚至可能係，不如月供啊，月供股票。譬如以前我哋都好興，即係嗱我嗰代啦就好興，即係供匯豐嘅。咁啊，去到我嗰代就滅亡咗啦。咁係咪有用咧？定係時代唔同咧？你覺得？其實依然都係有用嘅，咁啊，只不過係你個對象唔同啫。咁你以前就可能係匯豐咁，但係匯豐因為金融海嘯之後量寬咁，跟住錢唔值錢，咁你銀行又越嚟越難做，監管又嚴，所以就死咗。咁變咗你當時候你嗰陣時睇唔到呢一個變化嘅話就賴嘢。譬如而家呢一刻嘅話，其實你可能好多人都仲係覺得地鐵、煤氣啊嗰啲咁，但係你香港成個經濟前景亦都唔同咗，亦都好大機會會賴嘢㗎啦咁樣嚇。咁所以你供嗰個對象要因時制宜，即係要與時並進咯咁樣。咁變咗即係而家你仲係話我要供煤氣，我要供中電，我要供領展，我要供地鐵嘅話，咁我覺得就即係已經過咗時咯。而家就咁，所以即係你要知道幾時揀啲乜嘢咯。明白。咁可能我哋之後投資者咧，可能係好快嘅，半年啊，有啲可能幾年啊，就可能會叫做覺得經驗值係夠啦。其實最主要都係個系統點樣去優化啦。咁英 Sir 到而家都係有個系統去作戰，然後咧好似踢足球咁樣，我打籃球嘅，咁啊都係有個 game book 去優化，一路優化。咁所以中間咧嗰個嘅明白自己嘅錯誤或者承認咧，係我覺得都好重要。咁我其實喺即係10幾年前，甚至到而家，咁我覺得有個比較上係香港有個比較上退步嘅文化咧，就係可能大家唔去敢會
或者冇一個平台去講話，我做錯咗呢個 trade 喎，或者我舊年係做錯啲咩策略。咁但係我見經常都好勇於去 embrace 呢啲嘅 mistakes。咁點解會做到呢樣嘢？但係其實好難嘅，即係你要公開場合話我18年就點點點。咁係咪有咩嘅好處，或者點樣做到，或者重唔重要咧？embrace 呢個錯誤，我覺得好重要，因為你錯誤入邊你學到嘅嘢會比較多啲，同埋你即係防止下一次再犯同一個錯誤咯。咁其實就冇乜太特別嘅，即係其實錯誤係好正常嘅啫。如果你鋪鋪都贏嘅話，就好快可能即係有錢過李嘉誠啦。我成日都話，咁你呢個我覺得錯誤係一個即係基本上係一個必須，同埋我哋自己即係好似你話你打籃球，我自己當投資打籃球一樣嘅，即係你係可能係100比88嘅，你唔會係足球咁樣2比0咁就玩完嘅。冇一隊籃球隊係100比0嘅，即係就算你亞洲嗰啲外圍賽，日本隊或者中國隊啲唔知細國家都仲有10零分進帳嘅，多數都咁變咗你唔會守到人哋0分嘅咁樣。咁你變咗即係你都要好似打籃球咁諗，你一定會有啲失誤嘅。但係你失誤嘅時候，你咪好似打籃球咁諗咯。你守得唔好嘅地方係咩？俾人譬如有個 easy layup，咁點解有個 easy layup 咧？咁樣咁呢啲我覺得係即係好正常嘅嘢嚟嘅啫。只不過香港即係因為你擁抱嗰個專家嗰個字啫，咁樣咁所以即係覺得專家唔應該犯錯咁。但係其實呢個好正常。因為投資唔同醫生啊，唔同律師啊嘛，即係。尤其係唔似醫生啦嚇，你有失誤嘅就好正常咯嚇。係都真係有人會標榜我沙士到而家一鋪股票都未輸過㗎咁樣。咁啊，所以我因為好多呢啲故事咧，其實係好容易喺一啲嘅社交媒體咧，特別其實你有啲錢叫落廣告咧，其實就會係 overwhelm 咗你嘅眼球。一啲新手可能會覺得，咦，可能係有機會喎，so hot。計100條都啱，係好正常。咁所以經過咧都好多場嘅逆境波啦，經常咁其實97年啦，08年次按啦，咁啊前排咁啦，其實都係有一啲唔如意嘅逆境波。咁當有啲情況上面咧，其實點樣可以去除咗 embrace 咗嗰啲錯誤，點樣可以及時去 adjust 咧？定係需唔需要係及時 adjust？其實需要就成日其實最先一定係保命先嘅。即係我自己嘅做法，我成日都講我嘅警戒線嘅。即係我輸到某個錢嘅時候咧，咁我就會 review 自己嗰個倉位同埋嗰個即係策略上啦。即係咁變咗我就會一路咁樣將我即係。個風險水平係 downsize 咗嘅，即係當你逆境嘅時候，然之後再改咗用一啲可能短啲嘅策略去即係攞翻個手感先啦，穩定翻落嚟先至再搏過咁樣嘅，即係個風險水平會根據嗰個財政狀況去 adjust 嘅。點解會咁樣？就其實因為我哋揀股票嘅時候，我哋篩走咗啲即係匯豐嗰啲嘢，我哋冇買啦。咁啊輸少隻匯豐已經輸少好多啦。咁跟住你另一點就係我喺落嚟嘅時候，我係即係輸到某個位我就減啲，輸到某個位我就減啲。咁即係譬如美股嗰啲其實你冇得避嘅，即係我哋嗰啲譬如 Mastercard、Visa 卡嗰啲，其實你都知跌得20零個 percent，咁我哋都唔係我哋重倉係我哋 top 10 holding 嚟嘅 Mastercard，咁我哋即係都喺個跌浪嘅時候，即係我哋冇 trim 晒，但係就一路降低少少，因為我諗唔到斬乜嘢股票嘅時候就冇隻斬啲嘅我自己，咁就變咗個風險冇咁高咯。咁所以你喺一個逆境嘅時候，你唔可以俾個 NAV 一路咁樣去帶住你即係個心情去到一個好唔冷靜嘅地方。咁所以我自己就一路降低咗減低個輸錢嘅速度，寧願佢即係我見到有翻啲利好證據嘅時候，先至再追翻。即係你唔會話好贏得勁，咁但係個好處就係你唔會輸死咁樣咯。即係好差嘅狀況，我哋個輸個速度我哋都唔係話好快。我哋自己個做法係輸嘅時候，我係唔會顯著輸多過你咯嚇。但係我哋追求贏嘅時候，要贏得多過你咁樣咯。咁就變咗有對可能嚟講，個波幅好似好大嘅嚇，因為我哋贏嘅時候個 swing 都大嘅。咁但係輸嘅時候，其實同個市可能差唔多，但係個市個 swing 都係大嘅。講真，咁所以好似好大波幅咁，但係實質上就即係同個市係我哋都會睇住個市用嗰個 level，同埋即係我哋好少話 trim 晒啲嘢嘅。唯一一次我 trim 晒啲嘢就係08年嗰次想 trim 晒啲嘢，但係亦都 trim 唔晒嘅，因為有好多嗰啲中型股嗰啲係冇晒成交嘅嗰陣時，咁所以我哋都等到好後期先斬嘅。咁但係當時候我哋除咗08年係我哋咁戲劇性之外，其實其他啲我哋都係盡量保持住一個基本倉位嘅。所以好多都係有時可能
掃底嘅朋友啦，即係話凡事講理據、講證據，咁得即係頭先英 Sir 講逆市嘅時候咧，其實可能係反而忽略咗啲自己操作嘅情緒。其實每人都有情緒，個情緒真係影響到數字喎。呢個都係即係大家要留意一部分。咁啊，尤其是可能係後生仔啦，或者係統計顯示可能男性多少少啦。咁可能咧會比較上會唔會係心高氣傲少少？咁我哋見到其實喺唔同嘅咩燈咧，咁啊其實都有唔同嘅討論嘅。我都唔敢去睇自己嘅評論。咁啊有啲係正面，但係多數都即係有啲唔係理性嘅負面。嗱，咁頭先講到要吸取個教訓，其實點樣去分辨咧？即係旁人俾你嘅係唔合理嘅抨擊，定係啱，然後去即係篩選到呢啲雜聲，然後先至去優化。咁啊有啲係真係咪都鬧你嘅喎？嗰啲鬧嗰啲 basically 都唔使理㗎啦，我覺得係，我都從來都唔睇呢啲嘢咁滯嘅，因為其實你睇啊嘛，都睇嚟都冇乜意義嘅，因為我都唔係好理呢啲嘢，應該咁諗，即係你鬧你嗰個人，你叫佢攞個即係資產負債表嚟睇下先啦，即係你嗰個 qualification 係咩先咁樣？如果你因為個口個個都有嘅嚇，咁所以我覺得又唔需要太過在意嘅咁樣呢樣嘢係。但係可能有啲人講得係又真咧，我又點分辨？可能佢話即係佢有理據，都唔需要太我自己，即係我自己會 judge 翻我自己做嘅嘢，咁所以我自己就唔覺得話我要睇人哋個 judgment，咁亦都我唔中意 judge 人哋太多嘅，即係你個市場已經會教你㗎啦，即係嗰個最後尾個 P&L 就好老實嘅，即係個數字就好老實咁話俾你聽，係你做得啱定錯嘅，就唔需要你人哋話俾你聽你做得啱定錯嘅咁樣咯。咁當然亦都即係有好多好得意嘅，咁你睇嗰個情況係睇長定短嘅啫。講真，咁譬如而家咁樣，你覺得哇，我哋個市跌得好急啊，咁樣跟住啲即係我哋睇淡咗，終於賺到啦，咁我可以好簡單。我啱啱有個朋友同我講話，我哋有個共同朋友係行家嚟嘅咁樣嚇。因為佢話：哇，佢好勁啊，佢好 well prepare 啊，咁啊，跟住就即係啲市睇得好準啊，準備咗個熊市啊，咁啊睇得好淡啊，咁跟住我同我朋友講話，梗係啦咁樣嚇，因為佢準備咗7年，即係已經準備咗7年啦呢件事嚇。咁呢7年入邊，即係你呢7年入邊，你係冇任何嘅參與咁滯，咁變咗，咁你當然係好高興，當然係好開心，亦都覺得哇，好似好勁咁啦。但係你冇睇到個時代背景，就係佢呢7年入邊佢冇參與過個市，其實佢 miss out 咗。譬如蘋果咁樣，你而家插極，你當我懟到200蚊好唔好？同7年前比，咁你自己諗下係咪？係啦，馬斯克都係啦嚇。咁我覺得即係有啲人講得啱嘅，呢個世界都係即係所謂揾笨，即係啲錢係揾笨嘅，咁即係揾啲笨人，即係笨人先揾到錢嘅，啲精人係揾唔到錢嘅，啲精人想鋪贏晒，咁所以就你係揾唔到錢嘅，但係啲錢就會揾啲笨人，啲笨人就因為佢哋做啲嘢成日都係隨笨有精嘅，即係你係賺頭蝕尾啊，或者你係捱啊，咁然之後最後尾先至你會有錢咯。但係如果你鋪都要我賺盡嘅，咁其實基本上嗰啲好多都係賺唔到錢嘅。我睇過，即係因為其實係難嘅，你要鋪都中。咁其實你話我哋又話即係個經濟不景啊，有 recession 啊，有呢有路啊，即係好老實講，你等咗幾耐先至有呢啲嘢咧？所以大家都要好識再分嗰個嘅雜音啦，或者自己聽嗰個句子或者諗嘅思考係咪嗰個 time frame 太短啦，或者太長啦嚇？大家要小心去學習。咁今集咧暫時講到呢度，我諗大家咧都好手痕㗎啦。留意住咧下一集咧，我哋都會繼續咧同經常講多啲市場嘅 update 啊。咁下集見大家啦，投資唔係打專利，下次見，拜拜。環球股市血洗式下跌，有冇諗過真正嘅投資者呢個可能係黃金機會去扭轉你將來10年嘅財富啊！開咗台咁多年，牛市幾多期，熊市幾多期，全部有晒經濟數據，安在家中，全部人都能夠洞察到。問題喺牛市嚟之前，你有冇做足準備呢？有冇準備資金？有冇準備策略啊？正因為咁，喺我半退休之前呢，就做咗一個環球巡迴嘅免費分享會試堂。可惜馬來西亞、澳門同埋最近2次香港分享會，全部都喺好短時間爆咗。首先建議報咗嘅朋友唔需要再轉日子，亦都準時去到上網有埋 login，準時見大家。嚟唔到嘅一定要 call 我哋騰空翻位置。
而7月嘅時候，我哋都會半退休。咁耐以嚟，好多地方我都係冇辦法去親自去教大家，譬如英國、美國，我呢啲地方從來冇嚟過。今次機會嚟啦，飛雲！趁住大家都安在家中，4月18號，我會搞一個首次、唯一一次，甚至可能係最後一次環球嘅線上免費分享會試堂，全地方嘅戰友都可以一齊去聽呢個策略，教大家我自己獨有嘅投資策略同規格，去證明俾你睇，投資唔係大鱷嘅專利，同埋幸運係俾有準備嘅人。你準備好未啊？你準備好去揭你人生新嘅一頁未啊？你同埋你朋友喺下面連結去報名，千載難逢機會，半退休咗之後就冇咁機會㗎啦。陳 Sir 嘅期指分享會點樣簡單用個 MACD 配合黃金分割，去用呢個恒指期貨炒即市短炒呢？3月30號陳 Sir 免費分享會，大家可以學多一個技能啊！我哋2020年全新嘅升級版2.0啊，3點鐘同9點鐘，希望同大家4個環節一齊見面啊！嚟緊嘅2020年，我要做富翁嘅 Summer Internship 咧，開始正式報名啦。咁你首先，我哋會優先考慮已讀相關課程，或者已經係讀完齒輪理論課程嘅同學啊。2月21號咧開始接受報名，下面 QR code 嘟一嘟就有連結㗎啦。今個月我哋繼續有精彩嘅免費分享會，提大家座位有限，趁而家好好增值自己，有興趣即刻立刻報名，詳情可以喺下面連結睇下同埋報名㗎。